大家好，我係 ESG Connect Program 嘅負責人，我叫 Kit。今日好榮幸嚟到香港品質保證局綠色宜居城市創科論壇2025裏面，邀請到其中一位銀髮友善產品嘅得獎者，揾錢揾布鞋嘅總經理翟經理，你好。你好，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佢嘅得獎感言嘅喎。好多謝可以攞到今次嘅獎勵啊！恭喜晒你！多謝多謝。咁呢個獎勵咧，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莫大嘅鼓勵，亦都係一個好沉澱嘅責任嚟嘅。咁對於我哋嚟講，我就認為科技嘅溫度咧，就應該體現喺對人群真實嘅需求上面。咁所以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長者喺生活上面更加自在同埋更加安全，其實一定係我哋一直堅持嘅課題嚟嘅。咁我哋揾錢揾布鞋咧，就係堅持一個以安全為創新，跟住以科技守護安全，為長者提供更加安全嘅出行環境，呢個就係我哋嘅初心。所以呢一個係我哋希望可以為社會、為長者做出更大嘅貢獻、更持久嘅貢獻嚟嘅。好好啊，非常之好啊！係咧，翟經理啊，可唔可以都分享一下咧，你哋企業咧仲有啲乜嘢咧銀髮友善嘅舉措啊，同埋嚟緊咧會有啲咩方向咧去繼續去推進呢件事咧，協助政府咧推動呢個銀髮經濟咧？對於銀髮經濟咧，包括我哋今日會議裏面所講嘅可持續發展啦。咁我哋其實除咗我哋產品做嘅過程中，會更加多嘅關懷老年人啦。咁你包括可持續發展，我哋都持續努力緊嘅。咁將呢個咧融入我哋嘅企業運營裏面。咁我哋產品嘅特性咧，就可以提升我哋嘅底嘅防滑效果咧，係我哋專門獨家研發嘅產品嚟嘅。呢個係你哋嘅銀髮友善產品。係啦，咁我哋最特色嘅咧，就可以提升老年人咧，尤其是佢有水啊、有油啊地方啊，甚至乎有少少薄薄啲嘅青苔啊，咁出行嘅情況下咧，可以提升佢嘅出行嘅安全性嘅。咁我哋呢一個咧，其實我哋嘅做嘅貢獻可以降低老年人因為呢啲滑倒導致嘅健康嘅風險，同時亦都係會降低社會喺醫療方面嘅投入付出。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喺社會責任方面嘅做出一個貢獻。咁其實呢隻鞋咧都可以做一啲安全鞋過飲食業嘅防水防滑。係啊，其實可以嘅。係啊，包括後面我哋嘅童裝鞋啊，我哋都會都係驚跌膠嘅。咁所以咧我哋驚跣親嘅，所以呢一方面都係我哋一直努力嘅標嚟嘅。係啊。好多謝你嘅分享，大家。OK，thank you。你哋繼續咧為呢個推動銀髮友善咧同埋可持續發展嘅隊努力嘅。多謝大家。多謝。